你睇數據未？大鐘都未有啊！邊唔係開咗啦，開咗啦。未開。撳唔到咁多柱啊！嗰個掣撳唔到㗎，啲可有副機喺我嗰度。咁嘈嘅，換咗新電之後。你將最前面嗰個問到，係你嗰邊。唔係啊。兩個手勢咯。籃板，一個，要好大力撳啊！呢個，如果好大力撳。即係你其實。揸實個板先，揸實先。啱問到你做乜嘢？整啲咩啊？點解佢唔可以傳落嘅？28兩分手。快啲整得！安全。係啊，50咪有50名去睇下，你去問下我撳住先，你問咗先啊。信我，睇過。點解你開唔到個大鐘出嚟啊？你 F11喎，F11咗啦。咁啊？咁 F10唔使，就咁 F10啊？你指住個框，指住嗰個，得唔得？得，開多次。佢開唔到。唔使咁 FN 啊，就咁 F10啊，就咁個 F10。哦，就咁 F10。係啊。
原來你真係你讀咩話？你讀咩話？我點知佢呢個係點啫？我又唔係用呢部嘅，我又唔係用呢部，你叫我 FM11嘅。咩啊？10 F 係啊。你呢個係 F11嘅直接 F。你呢個直 F11啊！你唔使咁 FM 添，我唔知喎。得你呢部係咪？我都唔知呢部咩事。仆街有飯式52飯，有兩先有啦，先有。原本場係點大意思？喂，食緊唔係呢個就係好多嘢。走！入啊！係嘛？參貓。你手收幾多錢？參貓俾佢。仲係件衫有啲凍，見到荃灣有啲凍。點解係我？入場啦！
入啊入啊！1分鐘。藍色17兩犯。2分球啊！13 O 抽2分入。藍色17喎，藍色17喎。係啊，藍色17咯。我傻。我傻。10秒。咁咋你？